外咧，其他嘅隊伍咧都係比較接近啲。佢一支龍啊，我見到佢咧一衝線嘅時候咧，淨係佢一支龍咧就係過呢個終點，咁啊證明佢個實力咧就係比較高少少。哇，好多啊！原來唔係喎，好多添啊，好多啊！數落去咧，好多係外籍人士啊，咁啊呢啲係可能係喺香港方面咧，佢哋都有玩開龍舟噶啦。我諗啊，呢啲外籍人士，呢啲亦都有啲咧係頭先呢就係奧場體育會啊，我哋見到呢，亦都係好多嘅外籍人士組成嘅一支本地隊伍啦。咁啊，銀河之星喺對上個禮拜呢，就係攞到呢個第3嘅喺公開組嘅比賽啊，2分05。咁但係睇翻今日嘅成績啦，可能就香港龍獎會個成績要比佢快，仲要係快幾多下添嘅喎。咁因為見到係有成條龍啊，嗰個優勢啊，李奇。係啊，咁啊，佢起得好快脆。咁啊，完全咧嗰個均速嚟講咧，都係保持嘅，就唔會話一段快一段慢。咁啊，所以咧就變咗咧，佢嘅實力咧係喺剛才我哋見得到啱啱比賽完嗰組嘅賽事裏邊咧，佢係比較突出一啲啦。咁啊，贏咧係實至名歸嘅。咁但係呢個咧只係一個初賽咁大家咧就唔好話佢咧就係個實力好強啊，或者去到邊度啊一定贏，唔係咁樣㗎。因為咧好多時咧有啲嘅龍舟隊嘅策略咧比較有經驗嘅龍舟隊都係嘅，只要攞到係第1、2名嘅名次，或者保持翻咁上下嘅時間咧，佢哋會知道嘅，佢哋不嬲都有練開嘅嚇。咁啊嚟緊呢，亦都會見到有啲係外隊啦，咁啊菲律賓國家隊嚟㗎。咁啊過往呢，我哋亦都係見到菲律賓啦係好強啦實力啊，咁啊曾經係擊敗過呢就係本地嘅隊伍，咁啊以及呢就係國內嘅隊伍啦攞到呢個冠軍。咁啊睇一睇就07年嘅事喎，2007年呢，菲律賓國家隊呢就嚟到澳門啦，係即係嗰一年啦，就係攞到錦標嘅。咁但係自此之後呢，即係對上啊，或者係跟住啊，08、09、1011年呢，都係中國南海九江攞到冠軍。咁所以嚟到呢度呢，可以見到啦。嗱，菲律賓可唔可以呢？就係擊敗南海九江啦？而家兩隊呢，就擺埋同組啊。咁啊，第3航道呢，就係中國南海九江，會唔會係呢個冠軍前哨戰呢？因為我哋除咗知道有呢2隊之外啦，咁啊，仲有一隊呢係印尼隊啊。咁啊，印尼隊亦都係屬於國家隊啦，曾經攞過呢個亞運嘅冠軍。嗱，呢場好睇啦，歷奇菲律賓同埋中國南海九江，仲有一隊呢，就係澳博金禧，澳博金禧喺本地賽攞第2嘅，個時間呢亦都唔算話好慢，咁啊所以呢，就睇下啦，澳博金禧可唔可以呢？就係攞到一個嘅出線席位啦，因為暫時啊得2個嘅呢個準決賽資格，咁啊其他呢就要進入呢個複賽，咁啊叫做大熱㗎啦，菲律賓同埋中國南海九江。咁啊，你都分析得好詳細。咁啊，因為咧菲律賓既然咧呢隊係打正呢個國家隊嘅旗號嚟比賽嘅話咧，相信同呢個中國南海九江咧喺呢個初賽咧碰一碰先，大家知道下較量下嗰個實力究竟去到邊度啊？咁澳博金禧啊，永利澳門同埋澳門呢個康寶萊呢啲呢，都會一陣間喺賽事裏邊呢係會陸陸續續出現嘅嚇。咁啊頭先呢就係對上嗰2組嘅時間亦都出咗嚟啦。嗱香港龍獎會嘅時間呢好快喎，1分58秒498喎。咁啊當然啦，攞到佢嗰個小組嘅第1啦。咁啊但係目前呢做出最快時間嗰個就唔係佢。咪係銀河先鋒本地嘅隊伍，1分57秒927，咁啊同樣咧攞到第1組嘅呢個第1。咁啊換言之咧，已經有2隊咧係突破咗呢個2分鐘噶啦。咁啊其實正常嘅呢啲時間咧，我覺得係必須要嘅。
咁入決賽頭嗰幾隊呢，一定要係2分鐘留下啦，先至係有機會進入呢個決賽啊。時間應該會喺呢個稍後比賽呢，亦都會見到呢，或者係不斷有嘅其他嘅龍舟隊呢會突破嘅嚇。咁當然呢，我哋都希望呢係會見到一啲嘅龍舟隊呢係或者佢刷新佢自己本身嗰個紀錄啊，甚至乎呢有啲或者創新嘅紀錄，我哋更加歡迎添嚇。咁呢一場賽事嚟講呢，都係一樣啦啊！亦都係有呢一個外隊參加，咁變咗外隊同澳門隊呢就較一較量。咁當然仲有一個呢，就係大熱嘅隊伍呢會喺度啦。呢一個呢，就係剛才郭雄提過嘅呢個中國南海九江啊。中間紅黃色衫嗰隊就係至於隔離呢2號航道呢，深藍色衫嗰隊呢就係菲律賓。好啦，嗰個航道呢個編排出咗嚟啦，我哋講講先。咁啊，1號航道呢，澳門自由龍舟會，2號呢就係菲律賓國家隊啊，3號呢中國南海九江，4號澳博金禧，5號呢永利澳門呢呢個6號航道呢就澳門康寶萊啊。比較新少少嘅隊伍，當然呢，佢澳博金禧就知道啦，因為澳博呢即係立足喺呢個澳門呢，即係已經有好耐啦，咁所以呢，澳博金禧呢打正呢個名號，咁都係即係話即係好貼切嘅。咁至於中國南海九江咧，大家都知道啦，佢哋嘅男子隊啊、女子隊啊嗰度冚唪唥咧，嗰度周時都係離親呢，都係一定係可以咧係奪標嘅。咁所以咧，佢哋呢個呼聲係好高嘅啊。咁啊，澳門自由龍舟會咧都有參加好多年噶啦。咁啊，至於呢個菲律賓國家隊咧，我哋不妨亦都留意一下佢啦。咁啊，既然咧佢哋即係話打正呢個旗號咁嚟呢一個澳門鬥咧，咁啊菲律賓國家隊，正如郭雄提翻佢哋嘅往績咧，係亦都有過一段好嘅往績嘅喺呢個07年。咁既然係咁樣嘅話咧，睇下咁隔咗幾年後再嚟鬥一鬥嘅時候咧，睇下佢哋嘅實力去到邊度。而家呢就係全部喺晒度噶啦，咁等司令員呢係隨時可以開始比賽。咁當然啦，見到有隊員呢都係喺度調整緊嗰隻龍啦，就係菲律賓嗰邊。可能個龍頭啦，個方向呢都係有少少偏離咗。係啦，準備就緒啦。係啦，咁啊準備好開始啦！一開始嘅時候咧，亦都係咧，當然咧就6支龍一齊咧，就係呢一個落獎啦，一齊係進發噶啦。
咁啊，暫時我哋見得到咧，就係起得比較好一啲嘅咧，就係第3號航道啊，中國南海九江啦。咁啊，澳博金禧咧想跟住佢咧，暫時嚟講咧都係拍住啦。咁啊，呢個鏡頭所見，啱啱一開始呢個100碼啊，即係呢個100米嘅時候咧，咁然後咧其他嘅隊伍咧先至見得到。咁啊，3號、4號澳博金禧啊，就係中國南海九江。咁啊，菲律賓咧暫時嚟講咧就係鏡頭未捕捉到，並唔係話佢落後咗，因為係呢個鏡頭嘅偏差嘅關係啦。嗱，我哋見得到一陣間咧睇睇啦，2號、1號，好啦。咦，咁啊，似乎就呢一隊嘅菲律賓同過往嘅菲律賓呢，我嘅印象就爭好遠喎。咁啊，唔知係咪呢個初賽關係呢？嗱，你見到嗰啲槳呢拉到好長好長，慢慢嚟，咁好似呢就係睇緊風景咁啊！當然啦，即係呢個係屬於初賽啦。佢哋作為第一場嘅比賽啦，可能熱身都未定。係啦，嗱，而家鏡頭捕捉所見呢，就3、4咧就拍得比較緊嘅，啊，應該嚟講呢，就係大家呢都係嗰個都係接近噶啦，啊，咁啊零零舍舍呢兩條龍呢就拋離咗其他嗰4條龍，咁啊落後比較多嘅呢，我哋頭先捕捉到呢，就係呢個澳門嘅康寶萊呢就會比較係落後遠少少。好啦，到咗最後嘅100米嘅時候咧，睇睇啦。咁當然啦，澳博金禧咧，其實嚟講咧，都係同呢個中國南海九江咧，都係唔需要咁拼搏啦，因為呢兩個位置睇睇點啦。哇，好嘢喎！呢一個嘅澳博金禧收晒獎啦。咪去臨衝線之前咧都收晒獎。係啦，呢個3號咧明顯就見佢係收咗獎先嘅。你睇到佢咧，佢都唔需要啦，慢慢衝咗線嘅時候咧，就4-3咧，就大家咧就係手拖手咁上下咧，就一齊咧就係衝線噶啦咁然後咧先見到咧就永利澳門同埋呢個2號、1號咁樣嘅。呢場賽事嚟講呢，就一鬥到去差唔多一半路程呢，好明顯呢個實力呢就係有所分野啦。我哋會見得到啦，澳博金禧同呢個中國南海九江呢，就大家呢都係呢你一步我一步咁樣鬥到最後嘅時候呢，正如阿國雄呢提到啦，中國南海九江呢都開始係收慢咗，落獎係慢咗，咁當然而家澳博金禧呢就係加快咗，咁變咗佢衝線呢就係快咗少少嘅。咁當然唔會話因為咁樣呢，我哋就估計呢中國南海九江個實力呢係有所偏低，就唔係咁樣嘅，而係佢都已經諗住係呢個係初賽呢2個名額呢，我哋已經係攞到第2名就足夠啦。咁你話若果剛才呢，好似以往我哋睇到呢啲決賽咁4-5隊一齊衝線呢，就絕對唔會話收慢獎噶啦，一定係同你搏到盡噶啦咁而家嚟講呢，因為係初賽關係，咁好多當然有啲或者喺實力上係比較係即係信一級啦嗰個水準會低一級，但係有啲咧就或者咧都係咧諗住自己嗰個實力咧都係去到咁上下啦，都有所保留嘅。當然我哋而家鏡頭捕捉到咧，亦都有啲搖旗吶喊為自己嗰個機構咁喺度咧搖旗吶喊咧做啦啦隊，咁呢個都係好嘅。咁打鑼打鼓咧都係好嘅。咁但係咧就澳門呢個特色嚟講咧，有一樣嘢咧就係。因為近年已經係取締咗，就冇話燒炮仗。若果你喺中國咧，今日端午佳節嘅話咧，你喺中國嘅好多個省市河流湖泊裏邊舉行呢啲龍舟賽嘅話咧，就一定會咧係有埋呢個炮仗聲。